大家好，咁我叫阿占啦，咁姓官，咁我其實患咗牛皮癬22年㗎啦，咁起初嗰陣時係頭一小粒啦，咁跟住到手踭啊、腳踭啊，咁慢慢到全身。呢廿幾年以嚟時好時壞，有時就可以好晒，但係有時又可以好差，或者甚至有時係成個頭呢度額頭全部都係。其實好影響心情咯。咁我曾經試過唔理佢，亦都曾經試過好俾心機醫，一直都醫唔好。咁到舊年秋天嗰陣時大爆發啦，咁全身都係成個額頭啊，好似爛晒發炎咁樣，呢啲位啊全部爆晒出嚟啦，好辛苦，好難受。咁嗰刻沖完涼之後，全身好似俾刀割，好似俾針吉咁樣，真係痛不欲生。咁喺嗰一刻，其實我自己心諗，我無論如何一定要醫好呢個病咯。如果唔係，我真係慘過死咯。咁所以我就好積極去喺網上揾資料，去揾一啲真係專門處理、有效處理到牛皮癬嘅方法啦。咁好感恩啦，俾我遇到一位曾經都好嚴重牛皮癬嘅病患者啦。咁佢教咗我好多方法去醫牛皮癬，咁到我今日前後，我諗3-4個月啦，其實好咗差唔多6-7成到，其實都係多得佢想當日無條件咁樣去幫我咯。所以我今日都希望可以將我個心得話翻俾大家聽，點樣可以有效地、好簡單、好平去醫好牛皮癬，唔好再嘥任何錢去睇什麼出邊好多話可以醫到牛皮癬嘅醫生，有啲可能得，特別係中醫，但係好多時其實都真係要靠自己咯。其實我係深信，只要我哋過一個好簡單嘅生活，其實係可以好平咁醫好牛皮癬嘅。咁我諗我開始去講一啲好簡單好平嘅方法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第一樣嘢啦，其實牛皮癬嘅成因，我諗大家都略知一二㗎啦。其實佢唔係一個牛皮癬，唔係一個皮膚病嚟嘅，佢係同我哋身體免疫力出咗問題而有關嘅。簡單嚟講，其實可能佢嘅成因係我哋免疫力過強，而令到我哋本身免疫系統互相去攻擊一啲我哋身體裡面嘅細胞而引起嘅疾病。咁所以其實醫牛皮癬唔一定係要食一啲增強免疫力嘅療劑，反而應該係食一啲療劑，佢可以調整我哋成個免疫力，或者係將我哋體內個毒素好有效力排出嚟嘅方法，咁先係對症下藥咯。如果你淨係食一啲真係增強免疫力嘅療劑，其實可能會令到我哋發得更勁、更加恐怖咯。即係其實會嚇親你自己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最重要一點，首先係真係要選一啲即係針對調整我哋成個免疫力，幫我哋去有效地去排毒嘅一啲嘅食物啦，或者療劑咁樣啦。咁我講戒口先啦。首先我哋係真係要戒一啲好毒嘅食品嘅，譬如話蝦蟹啦、海鮮啦、牛肉啦、豬肉啦、奶類製品啦，同埋小麥製品嘅。咁呢啲全部要戒，因為其實所有皮膚病患者其實食呢啲咁樣嘅食物，其實都會引起個病情會更加嚴重啦。所以切記，市面上大部分嘅食物其實都會有奶類製品啦、小麥製品啦。其實呢兩樣嘢，其實你戒咗嘅話呢，其實基本上已經可以舒緩咗，或者甚至上係可以令到你嘅病情冇咁嚴重㗎啦。咁第二樣嘢，咁我諗要保持一個好健康嘅生活節奏啦。咁我依家其實唔會點捱夜咯。咁最遲我諗12點到我都要瞓嘅啦。咁其實最好就11點瞓啦，因為其實我哋肝臟去造血、去排毒嘅時間係11點到凌晨3點咯。所以其實呢段時間我哋最好喺張床上面瞓直，俾個肝去正常排毒，咁我哋嘅身體個免疫力都會健康好多。咁第三樣嘢啦，咁少肉多菜啦，食多啲蔬果啦，食多啲生果啦，飲多啲水啦，唔好飲咁多汽水啦。咁其實呢幾樣嘢其實都會對我哋身體排毒有好嘅幫助啦。
咁做一啲適當嘅運動啦，唔需要太劇烈嘅。我會建議行路啦，或者做一啲揈手操。咁揈手操係點做呢？其實揈手操你咁樣平時咁樣揈下隻手，其實基本上都可以令到你血液循環啦，咁好有效地去做到一個排毒作用㗎啦。你每一日我哋做10零20分鐘，咁再加上又行10零20分鐘，其實我哋已經可以好健康去俾自己嘅身體做一個好適當嘅運動，咁亦都可以好幫助到我哋去排毒咁樣嘅。咁間中咧，我會建議啦，我哋間中可以做一啲斷食嘅習慣嘅。咁其實斷食有咩好呢？其實我哋都市人食得太多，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我哋每餐食得太飽太豐富，其實我哋身體係需要一個好多工作去將呢啲多餘咗嘅營養啦、脂肪啦，或者係一啲多餘，即係其實都會好多毒素咧排出嚟嘅。其實我哋食得太飽，我哋食得太多，係會令到我哋身體負荷重咗啦。所以我會建議你哋間中去揀1至2餐去斷食啦。咁其實我朝早特別係星期六或者日咧，其實我係唔食嘢嘅。咁個好處就係俾我哋嘅腸胃去做一個休息，咁去清空咗佢。咁其實腸胃負荷輕咗，對我哋皮膚都會有好大嘅幫助。所以其實斷食係可以好有效去醫好我哋嘅皮膚病嚇。咁跟住我哋要樂觀啦，要保持一個健康、一個正確嘅心態啦，正面思想啦。我哋唔好愁眉苦面啦，我哋要每刻都要話俾自己聽，我哋一定可以醫好呢個病，我哋一定可以痊癒。就係因為呢個信念，所以我哋身體先會有適當嘅免疫力去繼續同佢抗衡。我哋今日係打一個長久嘅戰咯，唔係打1、2個月咯。我哋係成世人都要樂觀，咁先可以將呢個牛皮癬、呢個牛牛醫好佢嘅。咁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嘢啦，嗱，呢個係一個拍打器嚟嘅。咁我而家每日都會拍打患處啦，咁跟住再按摩啦。咁其實拍打同埋按摩咧，其實係可以好有效地去將我哋嘅血氣咧就去到啲患處。記住，血氣去到個地方，可以流汗嘅地方，牛皮癬自然會好。所以其實多拍打、多按摩呢啲咁可以話免費嘅方法，其實係絕對係可以好有效地幫到我哋處理牛皮癬。其實呢樣嘢係好過食任何藥咯。只要我哋日日拍打、日日按摩，其實我哋係可以好得好快咯。咁另外其實我都會建議大家浸浴嘅。咁浸浴嚟講，其實大家可以真係去一啲百貨公司買一啲4開鹽啦，再加上一啲30-40度高溫嘅熱水啦，去將我哋皮膚裡面嘅毒素排出嚟啦。咁當我哋有效地去令到皮膚一啲死皮甩出嚟啦，有效地去排毒啦，其實我哋嘅病情亦都會好快得到好好嘅痊癒效果咯嚇。咁另外就多啲榨西柚汁啦。咁其實西柚汁對我哋腸胃好好啦，亦都對我哋皮膚好好嘅。多啲榨西柚汁，多啲去甚至食西柚咧，其實係可以令到你皮膚嘅質素更加好、更加健康啦。咁我其實而家隻腳都差唔多係好某個位都基本上同健康皮膚冇分別嘅啦。其實就係呢半個月以嚟，我不斷地去榨西柚汁，不斷去食西柚汁咯。係。咁另外就間中冥想啦，俾我哋個腦去靜一靜啦。我哋只要有一個好寧靜嘅思想空間俾自己，其實我哋都可以快啲痊癒啦。咁最後我諗多啲去愛啦，去愛自己啦，愛身邊嘅人啦，多啲去溝通啦，將我哋嘅病情講出嚟。咁其實亦都可以幫到我哋去處理我哋嘅皮膚病。咁我其實好深信活在愛中係可以令到我哋抵抗任何疾病嘅。咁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嘢啦，其實我呢幾個月以嚟都飲一隻專門醫牛皮癬嘅健康療劑啦。咁佢嘅優點就係平、靚、正啦。咁同埋佢絕對冇任何副作用。咁我想當初點解會揀呢隻健康療劑呢？因為我見到佢係專門針對牛皮癬，有一個專利係可以處理到牛皮癬嘅。咁其實呢隻療劑叫 Wingso， 其實佢係基本上除咗死亡之外呢，佢係可以醫到好多都市嘅慢性病嘅，包括係糖尿病啦、cancer 啦，甚至係腦退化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係絕對好
專業推介俾各位有皮膚病或者有慢性病嘅朋友咧。咁呢隻嘢絕對可以好平、好有效地去處理到你哋身上嘅患疾咯嚇。咁大家其實如果之後有興趣嘅，可以去呢個網址啦。咁其實我嘅專頁啦，我嘅 Facebook 啦，其實會介紹咗好多針對皮膚病啦、針對慢性病啦，或者好多健康嘅貼士咁樣嘅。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如果再有問題嘅，其實可以打俾我呢個電話。咁我承諾會將最平、最簡單、最方便、最有效、最冇副作用嘅方法教大家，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身心健康。特別係有皮膚病患者嘅朋友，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嚟揾我傾下偈啊，我絕對幫到你。好多謝各位，拜拜。